大家好，又係我 HK Bus Channel 香港巴士台。咁就應該我喺大家見到我面前會咁多巴士盒咧，就因為之前翻過晒去，之後買完翻嚟就合翻嚟。咁第一樣咧，我哋會介紹呢一個先嘅80M。咁你睇下個盒，由呢度有331，之後個陽光巴士 SUMB 嘅標誌，然之後有架巴士圖案，即係 SUMB 架車，後邊就係咁樣嘅80M Facebook， 之後玻璃梯度寫標誌 Facebook、Instagram 同埋8曲。咁就事不宜遲，為大家就係呢部車啦。架車出咗嚟啦，噔噔噔噔。咁個車屋就有啲唔順啦，因為又上又落，又上又落。咁俾大家睇下車頭嗰度先係104，唔係331去馬灣排灣路。俾大家睇下右邊車身，呢度有城市畫博，畫得唔係幾靚啊，用金色，即係SUMB 咧都唔係幾靚，呢度都係自己畫上去嘅啫，始終。車尾就係咁樣嘅331馬灣柏恩路。俾大家睇下左邊車身，咁呢度有個扶手梯，唔係玻璃梯啊，玻璃梯。之後咧就曾經呢度咧就應該會整爛過倒後鏡咧，就因為有朋友玩過，然之後就整爛埋呢度，呢啲嘢就整爛埋啦。所以大家見到呢啲塑膠就真係小心。車頂就係咁樣嘅，係啊，空嘅。平時啲 KMB 都唔係咁樣噶，但係今次真係咁樣嘅，我係短過一般嘅 B8L， 因為佢4個轆，同埋佢呢度同 B8L 一樣收 WiFi。咁就但係上次講過，其實呢種車就係派咗5部嘅啫，同埋佢用嘅引擎咧叫 B8L 嘅，但係咧就會實際上咧係嘈啲，因為咧佢係用咗 Benz 嘅引擎。好。喺度，下一個咧，我哋就會介紹屯門轉車站。咁今次有微影啊，咁你睇下個盒先，有微影標誌同埋雷射標誌，14歲加0至3歲唔玩得。咁呢度有60 KMB 62啦，後尾有個巴士圖案。事不宜遲，為大家睇呢個盒車啦。架車出咗嚟啦，噔噔噔噔。咁個車就今次好順啦，俾大家睇下個車頭，佢路線係252去屯門轉車站，車牌係頭先唔記得講車牌先 ，sorry， 幫我算啦。XH2282，車隊編號係 V6X58。咁今次佢係 B8L 搖後啊，屯門公路轉車站。咁佢有好多地點嘅，河田、屯門，建生、油尖旺，即係仲有邊度？睇唔到。咁呢度就講到啊，係。咁呢度就屯門市區，係。之後呢度咧就有架 Facelift 喺度。咁呢架車除咗行252線之後咧，佢仲會行960、268X 啦，係咪啊？之後我都唔記得，我都唔記得。之後今次佢係1個 WiFi 頭嘅。咁就真係唔明啦，佢個 KMB 隻字咧就真係後咗嘅，係啦，喺黃生前啲喎。俾大家睇個車尾，咁佢係散熱風扇啦，係啦，一樣嘅嘢。252屯門轉車站就係咁樣嘅，右邊車身，道門啫，又入又出。
好，就排喺度啊。之後我哋就會介紹另一架車。咁 HK Bus Channel 版主就會介紹呢一架九蛙Hino 300嘅九蛙貨車。咁俾大家睇下個盒先，有明顯標誌同埋鐳射標誌，14歲加0至30人玩得。咁呢度有20號啊，今次唔係 KMB 啊。盒尾有個貨車圖案，事不宜遲，為大家睇呢盒車啊！架車出咗嚟啦，噔噔噔噔。咁我車屋就順嘅，俾大家睇個車頭。咁佢冇路線㗎，好明顯。係自然地貨車都冇路線。咁佢車牌係 NT7637，咁佢 Hino 300啦。但因為佢樣咁似3菱嘅，之後下邊呢度寫咗 KMB 啦。之後唔知呢啲紅色係咩嚟嘅，大家都係知嘅。之後咧就呢度就兩個 KMB 人名。咁好，車尾啦，車尾就係咁樣嘅。盞燈咧就真係印得唔係幾好啊。咁呢度咧就有都係車牌啦，唔明同埋都係唔明，因為佢整咗兩個 KMB 啦，車頂真係咁樣嘅。有橙色嘅警示燈啦，平時喺街上面見到佢閃下閃下。咦，咁細架嘅車，縮水版啊竟然。係啊，佢今次又冇避震嘅。咁我最怕嘅地方其實係車底，因為好凹入去啊，突出嚟，好易爛，所以大家小心。咁呢度塊板可以開嘅。係混物資啦。好，咁我哋又嚟介紹下一架啦。咁 HK Bus Channel 咧，依家就會介紹呢一架李小龍巴士，俾大家睇下個盒。有明顯標誌同埋鐳射標誌，但係今次嘅明顯標誌係特別咗嘅，因為佢跟翻李小龍拍套戲咁樣，14歲加0至30人玩得。咁呢度就李小龍個 logo 啊，之後後尾有個巴士圖案，上面就有李小龍啲金句或者潦草嘢。事不宜遲，為大家睇呢一盒車啦。架車出咗嚟啦，噔噔噔噔。咁個車就順嘅，俾大家睇下個車頭，佢嘅路線係50號。咁佢係去李小龍啊，好搞笑，冇寫個目的地。呢個車身上面就印咗組李小龍，咁呢個就李小龍嘅金句啦。BTN to hyphen Bruce Lee， 之後唔知咩啦。車頂都係呢個金句啦，之後呢個就城市畫波啦，但係都係畫得唔係幾靚。呢度寫咗 Bruce Lee 啦。黃色係 B8L， 但係之後我自己又幫佢連咗個標誌啦，但係實際上係冇嘅，因為唔知佢係咪真係冇趁到版權啊。咁同 B8L 好唔同嘅，唯一一個特點咧就係冇咗 KMB 隻字啦，同埋 B8L 咧後面好似係冇記錯，我印埋個80mm 隻字啊，但係呢個就係得微影嘅啫。咁呢度就有李小龍個樣卡通樣，呢度都係李小龍個卡通樣。如果想睇真樣咧，就要睇 B8L 啊，可能遲啲會介紹 B8L。咁車底就好明顯，真係見到係98嘅，因為佢始終車底都係紅色。咁如果唔想睇 logo 嘅話，就要睇翻依架，即係呢架連埋 B8L 嗰個，但係 B8L 嗰個係插畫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就介紹下一架啦。咁我咧就會介紹一架。呢度藍藍地啊，咁就係 B8L 嘅巴士，俾大家睇下個盒先。有明顯標誌同埋鐳射標誌，14歲加0至30人玩得。呢度有 KMB， 唔係冇 KMB，170啦，呢度170，即係呢度有個 KMB 隻字。盒尾有個巴士圖案，
同埋玻璃梯雷射標誌。事不宜遲，為大家睇一盒車啦。哇！好難開呢個。架車出咗嚟啦，噔噔噔噔，咁個車就順有啲唔順嘅，即係有上有落咁樣。俾大家睇下車頭，佢嘅路線係 W2去觀塘站㗎啦，車牌係W8365。車隊編號 V6B62，俾大家欣賞一下右邊車身。咁佢今次依架係紅巴2.0嚟嘅。咁如果想睇牌價牌就一係睇翻依架，如果屋企嘅話就得依架。咁如果想睇如果想買落船版嘅，咁你就自己買啦。咁啊都係一樣車身，不過佢係 T 牌嚟嘅，摩車牌。咁俾大家睇下車尾，咁佢都係 WM63咩8365啦，WM835 WM8365 唔係 W。俾大家睇右邊車身。USB， 之後呢度有個玻璃樓梯啦，今次終於冇講錯。之後呢個紅巴2.0啦，就唔同 B9T 又一樣啦，咁個起碼靚啲嘅，咁個KMB 隻字就印高翻啲，車就金色。好，咁我哋就介紹下一架車啦，我冇可能要212啊。咁 HK Bus Channel 咧，陣間就會依家就會介紹呢一架 B9TL 版本。咁俾啦下一個盒啦，有個明顯標誌雷射標誌，14歲加0-3歲唔玩得。咁呢度就有 KMB 51號啊，喺度寫 KMB 啊，後面有個巴士圖案。事不宜遲，為大家睇呢盒車啦。架車出咗嚟啦，噔噔噔噔，咁個車就順嘅，俾大家睇下個車啦。佢嘅路線係68M，咁今次佢係城市800 logo 啦，後邊咧就68M，咁佢今次又顯示地點係元朗西啦。係又同李小龍一樣啊！冇都係睇完架車先至做對比。係咁，呢度就唔知點解無啦啦又俾我畫花咗。車牌係手震店 VC2588，車隊編號係 B9TL 93。咁全部應該有2000部嘅，如果全香港有9Y嘅話，咁你又畫花咗啊？係啊。咁呢個係紅巴1.0，即係跟 MMC 嗰一樣啊。咁後面就68M 去元朗西，即係濕地公園嗰邊啦。好，咁個車頂就城市劃博 logo 嚇，車嚟啡色嚇，平時嗰個金色㗎。咁奇怪，好，咁我拎嚟做對比啦。好，兩架放埋一齊俾大家睇下。有一車放埋一齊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咁就係咁啦。移好翻啲車先。
咁唔係係喎，仲爭依架未介紹喎。咁嚟緊咧，我哋就會介紹依一架先，九巴258。咁佢今次更係專門店版啦，俾大家睇下盒先。有明顯標誌、雷射標誌，14歲加0至3歲唔玩得。咁呢度就有 KMB 60啦，呢度都有 KMB 嘅，盒尾有個巴士圖案。事不宜遲，為大家睇一盒車啦。依家咧就嚟揾啲位咧，撳一撳啲位出嚟。咁如果我拆緊車嘅時候咧，我仲提一提大家，如果睇緊片咧仲未訂閱咧，就真係要快啲訂閱，因為近排成日係俾人鬧話啲片拍得唔好咧，唔知想點啦，係啦，好似Samuel Soon 咁樣，我個頻道都係咁啊，哇，好好奇點解咁細個小朋友咧就要拍片啦？好得啦，但係應該爛咗冇辦法。架車出咗嚟啦，噔噔噔，咁個車就順嘅，俾大家睇下車啦。路線係104去堅尼地城，車牌係，我睇下先。MJ2927我仲見到啦，車隊編號係25811，俾大家睇下右邊車身，因為寫九巴服務嘅進步 KMB 啦，之後九巴個標誌，之後我自己加埋嗰個頭盔，後面就係咁樣嘅賣晒廣告啊，歐盟4代巴士係。但係唔知佢少咗盞指揮燈啊！好，咁有啲人就話 B9TL 版本啊，咁佢就係104啦，又係呢度就詳細啲嘅，有架奧雲比安同埋258都係。咁呢度就歐盟4型，之後唔知寫咗咩啦。跟住有 KMB 啦，環保標籤，有天空喺度，跟住有個小蝦蝦。好，咁我下一格咧就會介紹黑色水晶巴士，咁今次佢又冇受親版權嘅，所以就唔同呢啲盒一樣噶，即係唔係啡色啊，唔係金色嗰啲，非金色嗰啲。好，咁俾大家睇下盒先，有明顯標誌同埋雷射標誌。14歲加0至3歲唔玩得，咁佢今次就係49號啊，咁佢又冇 KMB 嗰啲，因為佢有水晶巴士，咁佢係黃色啊，盒尾有個水晶巴士嘅圖案，之後佢今次嗰啲 Facebook、YouTube、IG、Instagram 嗰啲擺位唔同啦，事不宜遲，為大家睇一盒車啦。咁白色水晶巴士個盒就唔知喺邊啊，係會員限定嚟嘅嗰個。架車出咗嚟啦，噔噔噔噔噔，咁個車就順嘅，俾大家睇下車頭。咁佢係 man 啦，猛獅嘅 man A95，咁呢度就寫咗礦物質食健康中國文化點心可以考慮水晶巴士 Crystal Bus 啊。咁佢係 Man A95啦，頭先都講咗啦。車牌係 GE8888，俾大家睇下左邊車身。咁佢今次係同白色嗰啲差唔多，但係佢啲水晶靚啲嘅。咁我費事煩啦，唔攞白色嗰架嚟做對比。俾大家睇下車尾，咁佢係 GE8888，然之後要寫咗
電話號碼852，請聯絡。睇下咩先？獨龍 www.crystalbus.com.hk 啊，之後下邊就係個電話號碼，咁就85229888202，咁大家一聽電話咁公司就會有人聽㗎。之後咩鐘啊？食物我唔知，有啲好俾大家睇下車頂，咁佢係 Crystal Bus 啦，一樣，其實呢度爆胎嘅。係佢今次係旅遊巴趟門，幾有趣啊！因為有人印咗 Crystal Bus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我介紹下一架。咁陣間依家我咧就想介紹一架，不過最快依架，因為依家太夜。有名標誌同埋車標誌14+0230年玩得。咁就皇后山啦，係啊，依一架皇后山嘅 B8L 搖後。車出咗嚟啦，咁個車就有啲唔順啦，都係俾大家睇下車頭。佢路線係273A華明啊，車牌 XA3383，車隊編號 VLX12，係咪12啊？好似係。咁呢樣就甩咗色啊，有少少甩咗色，不過我都唔怕接受到嘅。咁佢 B8L 搖後咧就唯一就取到紅巴同埋龍雲嘅 MMC 啦。後邊就係咁樣嘅，但唔知點解無端端多棵樹影得唔靚，之後就有好多皇后山嘅景物啦，有爸爸抱住細佬，有架巴士嗰啲，幾靚色啊！咁個車頂就冇嘢嘅，都係 KNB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就介紹最後一架車。咁佢今次就係 B8L。咁俾大家睇下盒嘢先，有名標誌同埋雷射標誌，14+0230年玩得。咁佢呢度就日本通識一層一心共同抗疫啦，跟住啲建築物喺度，後尾有個巴士圖案。事不宜遲，為大家睇一盒車啦。架車出咗嚟啦，咁個車好就順嘅，唔係幾順我都。有陣時及下，俾下車頭。咁個路線就係102啊，因為呢個波又甩咗，之前無啦啦唔知點整到。喺呢度就112啊，去筲箕灣。車牌係 ML9633。佢嘅編號係 V6B85。咁呢就係日本嗰啲風格啦，建築物、食物。咁呢車度寫咗一心共同抗疫啦，之後有日本嗰啲紛紛搶救，之後有個 QR code 喺度。咁呢度就102去筲箕灣啦，車尾都係 9336嗰啲，車頂又係 KNB 啦，車頂係金色，咁啊一樣嘢㗎啦，咁就只係多啲建築物同埋森林嗰啲啫，係一心共同抗疫，紛紛搶救，之後仲有個 KNB 係個 QR code 喺度，咩咧唔知有個一隻咩？今次呢條片就介紹嚟啦，中意條片記得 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